Hello，粉絲們啊！今日咧我就嚟到溫腰咧，係尋找呢一間咧Nasi Lemak，因為咧佢哋講呢一間Nasi Lemak咧同 Village Park 咧係差唔多同水準嘅。今日我就嚟試一試。哇！而家我趁人唔多嘅時候咧，我就嚟探店啦。哦，咁簡單嘅 menu， 咁今日我就試個Ayam Goreng同咖喱 chicken。好，我嚟帶你睇一睇個環境。哇，環境幾舒服下喎。哇，打包嘅包裝都好靚啊！你要多啲腎巴，你即問就得㗎啦，佢會加俾你。粉絲們，哎呀，而家打包翻嚟啦，哎呀，而家可以坐低咧，真係試個味道啦吓。OK， 跟住啲腎巴喺度啦，哇，個咖喱睇靚唔靚啊？哇，睇落好靚喎。嗱，色香味道俱全啦，而家咧就試味道啦。炸雞好香，炸雞咖喱雞都好靚。腎巴我老婆要求高啲，可能係話呢個味太啱氣胃啊。但係對我嚟講咧，唔錯啦。不過咖喱真係好靚，所以你去嗰度咧，不妨嗌下咖喱。都係馬來西亞數一數二嘅Nasi Lemak，大香唔香？大香。跟住有啲脆脆嘅咧，得唔得？腎巴對我嚟講係 OK。不過對我老婆嚟講話咧，得唔得？老婆唔得，我老婆都係覺得 Village Park 好嘢。但係咧，咖喱好掂。哇，睇唔睇？咁喺網上而家評論緊咧，就係係同 Village Park 係平起平坐。大家食咗落去咧。都係個人口味啦，但係佢都係做到係幾精緻啦。不過係估講價錢嚟講話，佢價錢會貴啲喎。咁 Village Park 價錢會平啲，咁平啲又好啲咧，咁佢都係仲係佔優勢。